即係呢啲真係砌得係砌，扣得係扣。你而家睇文匯大公咪知咯，咁文匯大公係咩嚟嘅先？文匯大公喺香港嘅銷量2張報紙加埋每日冇2000份我諗，係嘛？佢咪俾你睇啊嘛，大佬，係嘛？佢咪俾你睇啊嘛。所以喺下一屆嘅立法會選舉咧，其實理論上嗱，我哋每一年都會有啲議題嘅而家，所以到下一屆嘅選舉，社民連咧正路就每區一席，但係佢會想盡千方百計打擊你，係嘛？共產黨會出手，民主派會配合，所以如果我哋下一屆2012真係攞到5席，社民連喺香港嘅政治定位或者香港政治即係呢個版圖裏邊咧，即係已經係有一個即係一方之雄啊，可以係，因為必然嘅呢個係可以預計共產黨一定出手，民主派一定配合，係嘛？俾你5席得了，你3個都咁咯，係嘛？其實佢哋諗即係諗深一層就明。我哋舊年都5席啦，唔係50部隊啊，係應該攞5席嘅舊年。九龍東不減1席嘅話，土第5位贏咗。盧永樂即係唔搞事嘅話，即係唔搞事嘅話，諗得清楚啲係嘛？佢2萬票加我1萬票，佢贏咗，係嘛？係咪5席啊？舊年5席啦，唔好講下一屆，係嘛？所以佢哋而家大家都估計，我哋下一屆有可能攞5席嘅，所以而家一定係想盡千方百計係搞我哋㗎啦嘛，你明唔明啊？係嘛？咁所以未來我哋嗰個即係嗰個處境係好即係好艱難咯，咁所以就要靠即係各位年青嘅朋友即係支持我哋繼續即係同我哋一齊去打拼咁先至有機會。其實我有好多場合咧，我都即係會將我哋即係社民連冇乜秘密嘅，冇乜所謂。我哋唔係好似佢哋嗰啲咁鬼鬼祟祟係嘛？但係喺香港而家即係要去推動呢個民主發展咧，其實真係好艱難。艱難嘅原因就唔係我哋自己努力唔夠，而係我哋嗰啲盟友咧，即係你好難搞，係嘛？我哋喺前面殺敵，佢喺後邊開槍，咁你真係好難搞，係咪？呢個係我哋最大嘅問題。當然我哋自己本身亦都有好多問題啦，資源咧即係好匱乏啦，即係個人才培訓係需要好多錢嘅，所以如無意外咧，即係我呢個社民連主席係做埋呢一任，咁就要交棒嘅啦。咁如果交棒順利成功咧，咁我就會即係成立一間黨校做黨校校長，就去培訓人才。咁我希望喺呢個暑假咧，我就即係自己都思考下，因為我要去美國加拿大1個月。咁趁呢個立法會休會呢2個月咧，即係我哋有多少少嘅時間可以思考下未來，即係我自己嘅即係進退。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啦。咁剩落嚟都仲有啲時間咧，我哋即係開放俾大家睇下有咩問題可以問啊。咁呢個講座幾好嘅，除咗我之外，老蕭又會主持一個啦嚇。咁或者 Q 仔講啲啦喺度 ，Q 仔頭先我講嗰啲你回應下，同我哋啲青年交流下。咁俾掌聲，Q 仔。中文講得好精彩啊！即係其實我都即係好耐冇聽阿中文講嘢，即係我又好少參加呢個社民連活動啦。不過今日聽咗阿中文講，我覺得就都即係好有前途。因為點解咧？其實香港嗰啲政黨啦，即係我就冇搞過政黨，不過其實我哋以前做立山常之後咧，即係香港政治團體啊，即係第一個我哋份搞嘅就係呢個會點，即係可以講即係我有份創辦同成立嘅。當然。而家嚟講就係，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罪過嚟，因為你話你捧咗一個劉乃強出嚟咧，呢個會點其實成就咗，即係成咗一個人咧就劉乃強，黨就可能成就咗呢個港同盟
即係亦都係呢個匯點啦嚇。咁其實匯點我諗喺個歷史上已經係退出晒嘅政治舞台㗎啦。咁我喺89民運嗰陣時都係退咗匯點嘅，即係最主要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其實即係我哋即係70年開始參加學運，去到80年代咧，即係在我睇嚟咧89嘅民運咧，即係香港可以講話係即係戰後有史以來咧，即係真正一次咧，即係全港大型嘅即係社會群眾運動。而匯點咧理論上咧，可以講話喺80年代嚟講咧，你知匯點嘅前身咧就只不過係即係基本上係70年代一班學運分子啊，即係經過7黃學運之後，去到80年代初咧，就啱啱係遇上啲鄉前問題啊嘛，咁所以變咗係即係率先出嚟嘅提出民主回歸有我哋嗰班人就好少數嘅，即係嗰陣時基本全香港絕大部分咧，即係無論係即係主流傳媒啊，或者係知識分子啊，或者係即係而家咩派都好啦，即係嗰啲建制派全部都係贊成唔同形式嘅即係維持現狀啊，即係包括而家喺蘋果做主筆嘅李儀啊，即係或者一班好出名嘅知識分子都係，咁啊係得我哋好少數係贊成咗民主回歸。個原因咧就唔係因為我哋支持共產黨，即係而家呢個係一個民族主義，即係有一個民族主義問題，因為殖民地嘅統治就係一定要結束。但係當時我哋都睇得到咧，唔可能就咁簡單一個回歸，所以變咗要提出咗民主回歸，真正嘅民主港人治港。咁但係呢一個咁嘅口號咧，就係其實呢個共產黨俾佢剽竊咗過去，佢真係接咗過嚟咧。就真係咁樣做，咁而即係正如阿毓民就係講過啦，即係要搞統戰咧，共產黨都好叻嘅，咁就係，即係所以變咗我一開始呢個基本法嘅諮詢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將大部分香港好多知識分子啊，或者唔同即係以前可能都好反共啊，或者係對抗共、恐共之類全部統曬落去啦。但係其實即係如果你問我咧，我自己好清晰嘅，即係全香港第一個當提出呢個基本法嘅時候咧，我都寫一個篇文就叫做《我們不要基本法》。一開始喺基本法嗰陣時候已經睇得到咧，即係呢個係一個中共嘅設計，一個金剛罩，即係已經係封晒咗，即係好多條路係保證啦。即係特別如果你認識即係共產黨嘅歷史，就係佢根本唔可能即係真正係俾即係由香港人自己即係管治香港。正如咧，而家共產黨喺全國裏邊啦，西藏又好，新疆又好，都係話搞即係新疆自治或者西藏自治嘅，點乜鬼嘢治嘅？如果真係自治就唔會出現疆獨，唔會出現呢個西藏嘅問題咧。其實香港啦，即係我哋喺講少，即係有些少香港人好似都變咗係歷史上嘅遺民，即係我哋都係類似少數民族。不過咧，即係當然即係香港嗰個即係經濟條件啊，樣樣係會比大陸好好多啦。咁但係有一個問題你會睇得到咧，就係話真係形勢比人強。你經過咗即係其實89年係一個即係當正話都咪講得啱，喺80年代。其實民主運動係最興盛嘅原因，咁但係喺89之後咧，就係即係特別即係更加令到啊，即係成個社會氣氛更加覺得，因為以前嚟講只係一小撮知識分子係意識到即係民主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其實如果你睇翻過去嗰幾年嘅發展裏邊，香港同中國之間嘅關係或者呢個香港前路回歸裏邊，大概可以分成係幾個階段。即係喺97年之前咧，要解決嘅就係一個民族主義嘅問題。亦都係可能係70年代初嘅時候咧，香港好多嘅反殖運動都係